哇！突然之間懂咁多個，老婆啦，老婆啦！阿神七咁早去邊度啊？過度吹啲又唔見人。老婆啦，今晚我唔喺屋入翻，出去同二狗打邊爐，飲低兩暖暖嘅新鮮。唔准去啊！屋企冇翻俾你入嘛？傻噶，出去入翻點同啦？氣氛咁一樣啦，喺屋入邊又唔會心啊！你隔起啦，有我知你屙屎屙尿啦。今日出去打鋤大啲，贏咗幾嚿水，又想出去快活係嘛？咁你唔識買菜翻屋企入個，係要出去入個。咁我應承人哋咧，唔係我唔俾面嘅喎。咁你當時攞我翻嚟嘅時候，啲禮金係咪297個？我攞老婆，人哋憑乜嘢幫我出禮金啊？你都神神地嘅。咁我憑乜嘢要俾面佢啊？唔俾你去，真係唔俾你去咯。哦，你九唔搭八嘅，都可以咁講嘢噶。你有冇聽講過一句說話？兄弟如手足，女人如衣服。今晚你唔俾我出去，我遲早換嘅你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如果冇小朋友，你哋啲男人對於我嚟講就好似絲襪咁，長嘅換，短嘅換，緊嘅換，鬆嘅換。如果邋遢到我洗都唔使，直接掟到佢啊！如果個男人喺屋企嘅頂梁柱，咁嗰個女人就係地基。你頂梁柱頂得再高都好，冇地基直接冧落嚟啊！女人咁容易惹噶？秦始皇惹到孟姜女，長城都哭冧啊！天蓬元帥惹到嫦娥，變成嗰隻豬。阿水，你想要咩下場？你自己講。哦，本來我唔想去嘅，二狗成日撩我啫嘛。咁我快買菜煮翻先吓。我全部幾條豬都我有幾百蚊，幾百蚊冇買。以前未結婚做女嘅時候，中意去邊就去邊。而家結個婚，唔係煲田啲呢，就踎廚房，就接仔女放學。唉，嗰度做乜今日一個人喺度噶？你老公咧？平時兩個好似糖黐豆咁噶。琴晚同佢嘈交，鬧到佢一餐，而家都未見人返，都唔知死去邊。你又係噶，經常喺外人面前鬧佢，男人要面噶嘛，個心梗係唔舒服噶啦。我冇喺外人面前鬧過佢喎，一直以來我唔知幾俾面佢好唔好。琴晚飲嗰兩杯傻仔水姑，唔知發咩神經嘅，又話叫我執個樣，又話我依家同以前一個天一個地，又話我成個黃面婆咁，我咪屌翻佢轉頭咯，我唔扮低佢啊，我都好閪俾面佢啦。咁又係事實啦，佢覺得冇錯喎。你作為一個女人，好心你得閒執個樣啦。有邊個女人唔想靚㗎？我夠想日日行街出去做 facial 咯，要有啲咁嘅經濟條件得㗎。瞓醒覺就要出嚟做田工落饅頭，翻去仲要洗衫煮飯，得閒死都唔得閒病啊！你以為個個都好似你咁安樂㗎嘛？唔使早有一日啊！如果你化個妝，着得性感啲，着翻對高踭鞋，睇落都順眼啲啊！所以話你哋啲男人咪膚淺咯。你有冇聽過一句説話？一個人嘅才華同埋品行啊，先值得人哋一生嘅追捧啊！一個人嘅美貌只係曇花一現咋，男人娶妻係取賢不取貌啊！你懂條鐵咩廢柴？你又問我老婆，我話知你啦。喂，你咪種咗好多蘿蔔噶，攞兩條嚟食食。你翻去蒸你自己個條，頂住檔先啦！唔好啊，心情唔好啊，唔好嚟煩我。睇見你都煩，叫你出去做嘢就喺度瞓覺，晚頭條叫瞓都唔瞓，喺度飲個2兩燒酒，飲個識飛天嘅喎，唔識揾啲正經嘢做個。手頭都唔得噶嘛，平時接人放學、煮飯、做家務，嗰啲唔係工嚟噶嘛。下揾嗰啲衰嘢嚟講，都唔係嘛，接下人煮下飯，好為難你喎。你行運條村幫幫，有邊個男人做啲咁嘅工㗎？你講呢啲，咁你出去揾份嘢做，一日到黑喺屋企，唔叫你做，叫邊個做啊？頭家你冇份㗎嘛，乜都唔使你做，你係皇帝喎，乜都服侍埋你喎，屙屎啊，使唔使幫你抹淨個屎啊？你黐黐地。喂，你兩公婆喺度嘈乜柒啊？新年流流，家和萬事興，家衰啊口不停啊，成10公里遠都聽到你兩公婆喺度嘈交。喂，村長，你嚟得啱啦，嚟，你過嚟評評理。做咩啊？嗱，村長，你聽我講咯喎，如果當初唔係貪佢靚仔，我會嫁俾佢；如果生得好似你咁嘅樣，賤豬咁嘅款，我會嫁俾佢。你講啲咁嘅嘢，如果我好似佢生得咁大份，我都唔做人啦。你睇下佢行步路都透唔到氣。喂，你兩公婆好咯喎！依家咩意思啊？我好心過嚟勸你兩公婆唔好嘈交，你兩公婆一個話我似大笨象，一個話我似轉豬，依家想點啊？係咪想我一腳挑你兩個？村長，我哋都係講事實啫嘛。你行步路好似地震咁，入花少啲啦。咁咪你最日啊，到時候神仙都救唔到你啊！脂肪高、血壓高、尿酸高，命仔你都冇啊！你兩個一齊冇走。唉，被村長個發瘟達到我腰骨都傾齊個，飲3支啤酒都諗唔明點砌翻佢個福壽螺。
點啊咁得閒個，唔使做嘢咩？邊有心情做工啊？琴日俾村長砌得我，成個人都神齊噶咯。我唔信，冚村人都知道你係喪狗嚟噶啦，村長我會砌得贏你。就憑佢，肯定砌唔贏我啦。我咁冚家令還偷襲啫嘛。來，走，我同你一齊去做佢第四間。好，我一早想砌佢嘅。荷里活係有間大酒店，3個肥婆啊，6個囉。哎呀，我而家唱歌越嚟越好聽啦，哎真係。佢喺度唱緊歌喎，點食嘢啊？冇你嘅死啦，拱翻佢先啦。你兩個打嚟偷襲我！哎，你對個下死人啦，條衣髮都曬到飛啊！茫然你以為我啲嘢嘛？又靚仔嘅喎，咁靚仔㗎。望見你都煩，又準備去邊度啊？嗱，自己好靚仔添，個塊鏡係咪照得唔夠清啊？唔夠清個我度撩照自己肺啊！吔死喎！你啦，日到黑問去邊？你以為我想問你去邊度噶嘛？日頭田工你又唔做，日頭唔做就算啦，晚頭你都唔做，好似條廢柴。我生咁靚仔，你捨得叫我出去做工？如果要我做工，我攞你翻嚟做咩啊？我發覺老公呢個品種對你好嘅時候，你覺得呢世都離唔開佢；激你嘅時候，你想2秒鐘見死佢，一腳踢死佢，分分鐘整死佢。食我嘅時候呢，我又覺得我可以為到佢去死。有時候激到我好惡頂，我又上煙場揾個人翻嚟幫佢作法，將你賣落去，從此不見天日。我想問下你，你今日將我嘅情緒推到咁高漲，你想點樣死法？冇啊！你成日話皮膚差，我咪去買幾塊面膜翻嚟厚臉敷敷咯。買完周翻噶啦。哦，咁啊，幫我買面膜嘛，順便幫我買埋大媽紙啦，我大媽紙都冇買得啦。死啦！叫我啦，你買大媽紙。買就買啦。嗱，咁啊差唔多啊，以後你都保持咁，知唔知啊？聽話啲啲，嗱你叻啊！得，喺度等我翻嚟啦。哦，今年第一次種啲金得咁靚，第二年種多啲攞出去賣噶喎。咦，家爺，咁你啲金仔好似咁靚咁噶？你行開，離我3米遠啲啊！你唔好行咁近啲啊！做咩啊？依家見到我見鬼咁嘅，我而家爭你好多噃。欠你就冇欠我個，不過你人威壓啊，唔係講笑噶。雞鵝鴨你又想攞我個，豬又偷我個，依家連幾隻金仔你都唔放過。邊個想壓你啲金仔啊？我關心下你啲農作物啫嘛。我似啲咁嘅人咩？你唔似啲咁嘅人，你直頭就係啲咁嘅人好冇？鄉下仔講得你冇錯嘅你啊！鄉下仔講咩啊？鄉下仔話你啊，搞得人哋妻離子散啊！你咁嘅冚家兜啊，冇好人做噶。你自己衰就好啦，你自己老婆走佬就好啦，仲要搞散人哋嘅家庭。關我咩事啊？佢哋兩個日嘈夜嘈，我唔搞佢哋都遲早散噶啦！你唔好喺度發緊瘋啊！哇！我都費事聽你講啊，你都鳩噏多過呼吸噶你啊，仲喺度大條道理添。我信鄉下仔啊，我都唔會信你啦，睇你啊都唔似好人啊！你再嘈嘈啲啦！我嘈嘈啲啦點啊？我嘈嘈啲啦點啊？你得個好人！你下村長！你下次再嘈我拉埋你落堂！我第日咪鄉下仔做低你！